大家好，我係 Ken Sir， 今日好高興咧帶俾大家一個訊息啊，就係我啱啱出咗本新書，個書名叫做《創業之路：夢想與智慧》。咁咧，我將我咧好豐富嘅一啲創業經驗啦、一啲心得啦、一啲小故事啦，同埋一啲 theory 咧，都全部將嗰啲精華咧放晒落去裏邊。咁啊，啱邊啲人去睇咧？創緊業嘅你，或者係諗緊創業嘅你，又或者係之前唔覺意創業跌低咗嘅，想再爬翻起身嘅，都啱睇嘅。咁咧，我又邀請咗我啲老闆啦，同埋一啲業界嘅翹楚咧，幫我去寫咗個推薦序。咁啊，務求咧將佢哋嘅一啲睇咗我本書之後嘅一啲感想同埋啟發咧，同你哋去分享啦。咁啊，今次好厲害啊！我寫咗101篇，咁咧我就將佢咧分咗上下冊，咁咧就可以務求俾你哋慢慢咁去欣賞。咁啊，有好多學生啦，咁成日都揾我啦，我遇到好多創業嘅問題啦。譬如喂，啲團隊士氣好低喎，遇到難題喎，咁點樣去 motivate 佢哋咧？又甚至乎，突然間有個投資者好正啊，話敲你門，然後話要俾資金你。咁究竟我間公司點估值咧？咁我會教你喺書裏邊咧，詳細咁樣去講清楚俾你聽。咁你係咪好精彩呢？呢本書？咁你啊唔好錯過啦！咁咧喺我 video 樓下咧有個說明咧，有啲連結咧，你就可以揾到點樣可以揾到我本書噶啦。咁希望咧今次你會喜歡我呢本書啦〜